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彤彤，仲有呢位。彤彤爺爺。咁咧今日咧，爺爺執咗一架舊單車俾我，而家我哋要整翻好呢架單車，然後我就可以踩得噶啦。好，你繼續泵氣啊！我哋而家幫個輪胎泵氣呢個。其實我哋，佢嚟啦，風過嚟啦。希望我個同學仔咧，柏林可以睇到呢個影片啦嚇，之後點個 good，點個 like，同埋 subscribe 同埋訂閱俾我，同埋開啟小鈴鐺。我快啲拎爺你陣間唔好撳咗呢個掣喎。好，好爺另一邊俾我泵啦。我泵唔喐嘅時候，我整好個位俾你啊！點啊你？返屋企啦你！好，我而家可以拔嘢，你要錄住我啊！你難泵啦，爺爺，你幫我泵啦。我冇力啦。嚟，好，暫時你影。佢仲喺度。由得佢都唔好理。哇！乜事？單車倒地啊？點解你咁都崩到嘅？崩到，唔係好難崩嘅咩？乜嘢聲啊？冇啊，揩到你隻門啫嘛。你聽唔聽到時時聲啊？快啲影啦！即係咪流氣呢條胎？翻入去，我彈你翻入去啊！得唔得啊？呢架單車冇人要啦嗬。呢度有個小恐龍，唔係恐龍嚟嘅喎，飛龍啊，唔知係乜嘢咧。總之係一條龍啦，dragon 啦嚇。佢仲未翻去，我彈你出啲，見唔見到呢隻嘢？佢掛住個窿。咦？你噴乜嘢啊？呢啲去臭水嚟嘅。嚇？去臭水。去臭水係咪即係？用滑。我知，係咪即係將生鏽嗰啲地方變成冇生鏽啊？將佢變用滑啊？哎呀，你件衫呢度乜事啊？冇嘢嘅，嗰啲漂白水整成咁嘅。你想點？踩得未㗎？未得。哎呀！我仆親啊！哎呀！哇！好彩係大一大。你又落油啊？係啊。落油做乜嘢啊？好踩啲咯！你唔落啲油行呢架單車都人哋劈喺度好耐嘅，所以我哋要卡。即係冇人要嗰種啊？係啊。其實你執翻嚟做乜嘢啊？佢哋踩咯，呢架大啲啊嘛。就啱我啲。係啱你。嗱，
如果大家估到我幾多歲嘅話呢，喺評論區度呢估到我幾多歲嘅話呢，我就呢將你嘅評論點一個心心，之後影一下蜂喎。Hello，你喺度做咩？What？乜事？你發癲啊？絕招！哦。我哋而家似唔似幫呢架單車睇醫生啊？係啊。一間我較高嘅好矮啊，間我較高嘅俾你踩。好啊。我整好晒俾你。佢呢個好似本來係有輔助轆嘅喎。係啊，即係好似嗰架咁嘅叉。哦，即係佢本來有輔助轆嘅話呢，就冇嗰個嘢踢嘅。之後有輔助轆嘅話呢，係冇嗰個嘢踢嘅。咁即係呢，冇輔助轆嘅話呢，就有嗰個嘢踢㗎啦，係咪？係。係咪好複雜啊？我踩得未啊？可以踩得，啱啱我拎啲。不過個座位好似。我位咯，你等我一陣，我較高俾你。你去邊？我攞嘢。好。佢都翻入去啦。媽媽 ，say 個 hello 啊 ！Hello。啲觀眾好似未睇過我喎，今集嘅影片，你照一照我啊。Hello，咁呢，我哋而家要揾啲工具將個座位較高啲，之後呢，咁樣嘅話呢，可能會對我嚟太矮。我哋較高咗之後，我就可能會適合啲噶啦。要慢慢較，係咪啊？係，我要攞架撐，冇架撐冇得較嘅。咦？你頭先係咪？就係呢個工具啦。呢個咩㗎？13拎緊。我幫你拎啊！我拎出去先啊！呢個喎，佢話。較個攤啊，你又可以踩。嗱，嗰度。睇下有冇漏氣先。冇漏氣喎。做乜？你等一陣啊嚇！我做晒功課啦。哦，執好晒啦。執好晒。會一陣做埋，頭一陣做嗰個網啦嚇。嗯。好啦，我哋出返去啦。我頭先只係想答一答嫲嫲問我做咗功課未之後，我想做晒咁樣，返去答一答，得㗎咯嗬。得㗎啦，我整。喂，唔好坐啊你！唔係，我抽高嘅啫，我抽高俾你坐啊，睇下夠唔夠高。唔知高唔高咧，我再拍你個單車先。應該夠啩。如果唔夠高，再較高少少俾你，好冇？你而家，我係咪可以踩得啦？得㗎啦，我收翻緊㗎啦，螺絲得㗎啦。我收翻緊粒螺絲。你係咪要拆咗嗰粒螺絲先可以擰高呢個座位㗎？係啊。你又出咗嚟。可能啩？我彈你翻入去啊！喂，唔好去人哋嗰度，喂，翻嚟，唔好去人哋嗰度啊！翻入去，哎呀，唔好去人哋嗰度啊！翻入去啊！翻入去，係啊！
終於聽得明我講嘢啦。好嚟曳！我係咪踩得㗎啦？踩得，我識講啲唔係你要錄埋我影㗎，唔係你要錄埋我踩㗎。錄埋踩啊！係啊，咁樣我就可以，咁樣就代表咗我已經俾咗啲顏色觀眾睇啦。又落油，佢又出咗嚟。希望佢唔好再出嚟啦。你踩，我陣間同你教下啲掣。你錄住我啊！嗯。